Hello，大家好。今日黃師奶就想介紹一個係非常好味啦，而且亦係可以強身健體，亦係幫助我哋降膽固醇、降血脂嘅一個湯水。咁呢個湯水亦係可以增強免疫力嘅。第一個材料就係羊肚菌。咁羊肚菌佢裡面就含有一種叫硒嘅元素啦，佢係可以幫助抗氧化同埋防癌嘅。咁佢亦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B 集啊，咁對於我哋皮膚嘅健康啦，同埋神經系統都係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嘅。咁我哋首先就用呢啲水就係洗一洗佢啦，跟住再用清水就浸佢嘅，咁啊可以大概浸佢係1小時到。咁喺中醫嘅角度羊肚菌係被認為係可以補腎壯陽啦，亦係補腦提神、健脾胃嘅。咁佢對於治療腎虛啊、頭暈啊、失眠都係好有功效嘅。咁第二個材料就係一啲竹笙啦。咁竹笙同羊肚菌都係兩種比較即係名貴嘅菌類嚟嘅。咁竹笙佢亦含有大量嘅水溶性纖維啦，亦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同埋21種氨基酸。咁佢亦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A、D、E、B， 仲有好多種嘅礦物質，咁功效非常多嘅。咁我哋首先用一啲水浸佢啦，又係浸佢係1小時到先。竹笙佢有補腎壯陽嘅功效啦，又有降膽固醇同埋降血脂嘅功效，亦可以保護我哋嘅肝臟嘅。咁好啦，第三個材料就係一啲冬菇啦。冬菇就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啦，亦係有豐富嘅維他命啦。咁佢亦係可以幫助降膽固醇同埋防癌嘅，亦可以幫助我哋係增強抵抗力。另外一個材料就係一啲花生啦。咁花生又係營養非常豐富啦，佢亦有止血嘅功效。咁同埋佢亦係可以強化我哋皮膚嗰個組織嘅。咁令到我哋嘅外皮嗰個組織啦，去強化啦，可以防止嗰啲細菌入侵，咁亦係可以防治皮膚老化，尤其是濕疹啊，或者一啲乾癬啊、皮膚病啊咁樣。啲花生都係起到一個好好嘅防治作用嘅。咁我哋又係揾啲水浸住佢啦。咁另外就加多2粒蜜棗喺個湯度，咁係增添佢個甜味嘅。咁我哋洗洗佢啦，咁跟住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噶啦。咁啲冬菇啊嗰啲都浸咗差唔多1個小時噶啦。咁我哋就可以攞返出嚟啦，就剪咗佢個頂啦。咁但係就唔使掉嘅，因為用嚟煲湯嗰個冬菇頂都可以用埋嘅。咁跟住我哋加啲生粉啦，或者鷹粟粉啊都可以嘅。咁就洗一洗佢，逐粒逐粒就捽下佢。咁因為咁樣洗嗰啲冬菇會滑啲啦，同埋亦係可以幫助清除佢嗰啲喺外表嘅污糟啊、塵啊，或者一啲孢子啊咁樣嘅。咁跟住我哋用生粉洗完之後就用清水洗返乾淨佢啦，攣乾水。咁嗰啲花生又係浸咗1個鐘噶啦。咁你洗一洗佢啦，咁跟住就係倒咗啲水，咁就 OK 噶啦。咁另外竹笙又係浸咗1個鐘噶啦。咁其實竹笙我哋就需要剪咗嗰個頭啦，同埋剪咗個尾嘅。竹笙嘅煮法都好多種嘅。咁有啲人就會用嚟煲湯啦，又可以用嚟係煮餸啦。或者用竹笙中間嗰段就嚟釀一啲食物啊咁樣，咁可以做一啲好靚嘅菜式。咁所以好多時候好多即係專登要利用中間嗰段嘅咁就嗰個前面嗰個傘嗰度就會唔愛嘅，即係呢個部分因為佢太過軟啦。咁但係如果你有時嚟煲湯啦，咁你可以用埋都冇所謂。咁或者你有時係整一啲筋咁你都可以將佢切碎佢咁樣嘅。咁但係由於竹笙係有時都係乾貨啦，有時會有種噏味嘅，咁所以就一定要用一啲醋去辟咗佢嗰陣味嘅。咁我哋就用咗一匙羹嘅醋啦，咁再加落個水度，咁樣浸一浸佢。咁另外個羊肚菌又係浸咗1小時啦，咁而家攞返出嚟清洗下佢。咁羊肚菌就要捽下佢個表面啦，因為驚佢有沙。咁同埋而家嚟到嘅羊肚菌佢個底部其實已經剪開咗噶啦，咁所以又唔使話特別去剪佢嘅。
咁我哋只要捽下佢個表面啦，咁跟住呢，又再倒咗頭先嗰啲水啦，再清洗翻一次呢，其實都 OK 噶啦。而家嚟到嘅羊肚菌呢，好多時候都係會比較乾淨嘅，就冇沙啊嗰啲咁樣嘅。咁好啦，洗乾淨又係擺到備用啦。咁呢啲係啦，就係頭先已經預備好嘅材料，個蜜棗啊。咁而家呢個竹笙呢，都係用醋由佢浸住先。咁啊，大概浸多幾個字到啦。咁好啦，我哋呢就呢個湯呢，就買咗個豬展。咁如果你係想做素湯唔落肉嘅呢，咁你可以加少少腰果啦。咁如果唔係呢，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個豬展，咁啊將佢洗下去之後呢，就切件，跟住呢就再放入水度出一出水。咁佢水滾呢，你就可以熄火噶啦。嗱，水滾呢，有時會見到啲泡泡啊嗰啲咁樣啦，你就將佢撈翻起去啦，跟住再清洗一次，咁就 OK 噶啦。咁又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噶啦。咁另外呢，呢個湯呢，我哋就加咗粟米。咁粟米呢，又係一個營養好豐富嘅食物啦。佢嘅功效呢，就係可以穩定血糖啦，又可以幫助減肥，亦係可以有護眼嘅功效嘅，因為佢有玉米黃素，咁亦係有抗氧化啦，幫助預防心臟病嘅。咁嗰啲粟米鬚呢，我哋都要埋嘅。另外呢，就買咗個紅蘿蔔，咁紅蘿蔔呢，又含有豐富嘅維生素啦，咁亦係有葉酸，又有鈣質，又有胡蘿蔔素，咁對我哋身體呢係非常健康啦，可以幫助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啦，亦係可以幫助平衡血壓，幫助血液循環，亦係可以淨化血液啦。咁我哋將嗰個粟米啦同埋個紅蘿蔔呢，就切件。咁呢度呢，就煲咗係4公升水，咁我今次呢，就係5個人嘅份量嚟嘅。咁呢，就將嗰啲材料呢，水滾呢，我就會將啲材料放落去。咁由於呢個煲呢比較大啊，咁所以呢，我放材料嗰陣時呢，都會喺上面咁放落去啦。咁佢粟米鬚呢，又係幫助穩定血糖嘅。咁好啦，我哋將全部材料都放晒落去就得㗎啦。因為呢，其實竹笙啊、羊肚菌啊嗰啲呢，可以用嚟煲湯啦。就算嗰啲竹笙啦，你好似望到佢軟腍腍咁樣啦，但係呢，佢用嚟煲湯呢，你煲好耐都好啦，佢都唔會爛嘅。咁我哋將全部材料放晒落去啦。咁跟住呢，就係冚翻埋蓋啦，就繼續用大火煲滾。咁滾咗之後呢，我就會轉細火，就煲多佢1個鐘。咁1個鐘頭之後呢，1小時之後呢，個湯就飲得㗎啦。咁我自己呢，就習慣係唔落鹽嘅，咁已經係好好味㗎啦。咁呢個湯呢，你可以即係連嗰啲渣都係一齊食用啦，咁係非常有益，又係非常好味嘅。咁你有時間都可以煲嚟試下啦。咁好啦，今次嘅分享呢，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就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我亦好歡迎你哋喺片下面留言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